大家好，我係 TI，歡迎嚟到呢一個 channel。呢個 channel 主要係講遊戲同埋遊戲相關嘅議題。廢話唔多講，我哋直入主題啦。處刑者震波旋風斬作為我3.27第一隻嘅開季角色，我認為佢有唔錯嘅清圖能力、打和能力。不過可惜咧，就係佢造價前期嚟講有啲貴，你要有適當嘅裝備，你先會打到適當嘅傷害啦。畫面上面你都睇到啦，呢個就係我有裝備之後啦打出嚟嘅傷害。你見到震波輔助喺清圖能力上面嚟講咧係十分之唔錯㗎。你見到通常往往打死第一隻怪之後咧，其他怪咧亦都會自己有一個連鎖效果啦。不過可惜咧就係佢防禦面方面咧比較依賴呢一個格擋率嘅。假如有一下格擋唔到咧，個下場就係死㗎啦。好啦，之後就到裝備同埋武器嘅介紹。首先，我哋就要揾一個品質28% 嘅艾滋墨長杖去做呢一個武器啦。之後我哋就用 T1 嘅精髓，係附加物理點傷嘅精髓點到佢有呢一個增加趴數物理傷害同埋命中值呢一條複合詞嘅時候呢，你就可以停手啦。當然 T1、T2 釋除轉變。然之後咧，我哋就要有一條空嘅後綴啦，打上呢一個前綴無法被變更，再用呢一個隱匿嘅混沌石擺入去，直至你出到一個未被揭露嘅前綴之後咧，咁你先再揭露啦。揭露嘅時候就一定會有一條物理嘅趴數。咁至於下邊有擊中機率致盲敵人咧，就係隨機會出嘅。你會出到一個隨機中毒啦、隨機致盲啦，同埋隨機穿刺嘅效果。當然穿刺嘅效果咧係最好噶啦。好啦，咁搞掂咗前3條前綴之後呢，就打上呢個前綴無法被變更，再用呢個花園嘅速度 C 去使呢一個攻擊速度，直至出到去你可以接受嘅 Tier， 咁然之後就再掉一粒 Shaper 崇高石落去。正常嚟講呢，最好嘅狀況呢就係出到一個暴擊機率啦。咁我呢一個呢就算係最唔好彩嘅狀況啦，出到一個移速嘅機率。移速呢，喺我哋呢一個流派入邊係完全唔啱用㗎，講多次係完全唔啱用㗎。然之後因為我出咗呢條機率啦，亦都冇錢再去整另一把武器啦，所以咧就做最尾喺嗰個工藝台入邊打埋呢一個力量、智慧同埋暴擊率咧，咁我就收工啦。好，之後咧就係我哋嘅護甲啦。護甲嚟講咧，都係對我哋呢個流派十分之重要。我會個人優先升咗呢一個護甲先嘅。首先我哋要揾一個高尚詞綴咯，就係呢一個插槽中嘅攻擊減20總魔力消耗啦。呢個係對我哋嚟講十分重要嘅。另外有一件咧就係狩獵者嘅崇高詞綴咧，就係攻擊有趴數造成暴擊。呢一個咧你要睇清楚，唔好傻更更咁樣揀咗一個法術機率造成暴擊。咁你成件甲咧就廢咗噶啦。好，咁我哋將呢兩件黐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保證後綴係要3條滿嘅，必須保證3條滿嘅。唔係嘅話，之後我哋打後綴無法被變更，再用一個法術 C 去使嘅時候咧，有機會係會出咗啱啱所講嗰條法術造成暴擊傷害咧，咁呢件嘢咧又廢咗噶啦。然之後假如做嘅步驟都係正確嘅話咧，佢就會有一條你可以做成一個額外詛咒。呢一個咧當你使花園 C 嘅時候咧係必定會出嘅。之後就打上呢一個趴數嘅生命啦，同埋趴數嘅魔力咧，之後再掉一粒崇高落去，或者可以用今季呢一個高尚嘅崇高石啦，就會有機會出到一個更加好嘅詞綴啦。咁當然我呢個都係掉落去，即係出咗一個 T5嘅 percent 護甲啦。呢件事都係幾睇樣噶。好啦，其他裝備咧都會簡單好多嘅。首先我哋嘅自殺頭啦，打人痛好多，俾人打都痛好多，再加傳能力。另外殺戮之心加傳能力，然之後再有呢個塗油啦。塗油係呢一個謎樣嘅防禦，呢樣嘢咧對我哋嚟講十分之重要。嗰條法術傷害咧雖然我哋食唔到，但係加8嘅物理格擋啦，同埋法術格擋咧係形成咗我哋呢個流派最主要嘅防禦核心噶。另外，當你整完呢件甲之後咧，就可以揾一個總督軍底嘅紫晶水晶咧，喺花園入邊使呢一個混沌師，佢一定會出一個混沌抗性啦。之後就 roll 到出呢一個脆弱詛咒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停手噶啦。好，另外血抗命中值咧喺我哋呢個流派都十分之重要嘅，所以如果有機會咧就盡量撐命中值啦。喺戒指啦同埋手套啦上面就最主要撐到嘅。呢個手套血命中值，然之後抗性範圍傷害。呢一個咧繪圖之靴，另外都係血抗嘅腰帶啦，一粒血同埋避免被感電嘅機率嘅一個深淵恩珠寶啦。好，技能連線方面啦，旋風斬騷動、穿刺輔助、
磨練輔助、趁波輔助同埋物理近戰傷害同埋呢個殘弱嘅輔助嘅。假如你未有覺醒殘弱之前咧，可以用住一般殘弱先嘅。然之後點解話呢對鞋對我哋嘅連線咁重要呢？因為佢嘅移動速度咧會固定咗我哋喺150入邊啦。呢一個旋風斬騷動咧，佢會每轉一層嘅時候咧，佢會令到你嘅移速咧更慢啊。所以有呢一對鞋嘅輔助情況下咧，你嘅旋風斬就唔會減慢咗你嘅移動速度，同埋配合上我哋呢一個相連之順咧，就可以造成一路轉一路位移嘅效果啦。好，其他嘅連線咧就好簡單啦，快速攻擊配呢一個弱擊、戰爭之旗、精準、相連之順、刺客印記、擊中時釋放印記、褻瀆，然之後血腥殺戮呢個血肉骸骨同埋驕傲嘅。點解要串呢一個褻瀆咧？就係幫助我哋打王嘅時候，佢入邊冇，因為有陣時打王嘅空間啦，可能你打 Maven 入邊4王挑戰賽啊嗰啲情況下冇屍體喺你隔離嘅時候咧，你可以放褻瀆咧，就去令到佢有屍體俾你釋放呢一個將軍節效嘅。好，到呢一個天賦嘅部分啦。首先門口出嚟啦，點咗落去先，點右邊呢一點。如果係你過緊章節嘅時候咧，你可以點埋去呢一個鬥士藝術嗰度，攞多啲攻速幫助拓圖嘅。之後我哋點呢個雙持啦，點烈士意志，佢喺我哋前期用大地震擊拓荒嘅時候咧，十分之有幫助嘅。之後點呢個偷魔力啦，好能力值。然之後呢一個物理嘅天賦點，穿刺嘅天賦點，偷取嘅天賦點，格擋嘅天賦點。呢個血量嘅天賦點，同埋呢一個抗性嘅天賦點。假如你後期夠抗性咧，你可以掹走佢嘅。之後呢一個加1嘅耐力球啦，珠寶洞啦，珠寶洞我哋用咗呢一個風暴籠罩嘅，去幫我哋避免晒所有元素異常。之後我哋點呢一個生命點啦，上埋去呢個魔力消耗嘅點數，血量護甲、穿刺、軍團珠寶，應該會教大家點樣揾一個適合自己嘅軍團珠寶嘅。加1耐力球，加血、抗性、暴擊，呢個係攞怒氣啦，幫助我哋打圖或者打王嘅時候更加快速啦。之後呢個長杖圈啦，攞傷害攞格擋，上面攞加1耐力球，呢個就係最主要嗰一點，就係50% 避免被撳電嘅。之後攞埋右邊呢一個長杖圈啦，最後就講翻呢一個巨型星團珠寶，最主要咧係封建霸主，因為封建霸主會提供我哋護體，令到我哋個防禦面咧有升華嘅。假如咧未揾到呢一個封建霸主之前，可以點咗天賦點呢幾點先，去取代咗封建霸主帶俾你嘅護體。最後講一講我哋嘅升華點數。首先咧，第一個我會點咗去神話災難先，第二個點衝擊，第三個點獵頭者，第四個就會補翻呢個殘暴熱情。之後咧就講下點樣揾呢一個軍團珠寶啦。首先我哋喺右下呢一度撳咗呢個揾軍團珠寶先嘅，之後再揀翻你嗰個珠寶洞啦。要記住睇清楚，有陣時呢個咧你睇到就係講緊係我哋巨型星團嘅珠寶位啦。呢一個咧先係我哋想揾嗰個珠寶洞位嚟嘅。撳落去揀翻呢一個level pride， 之後我哋喺呢度 search for note 嘅時候咧，揾翻我哋要嘅嘢 double damage 啦。然之後我哋要揾呢一個melee crit chance 同埋呢一個melee damage 嘅。然之後撳完咧就唔好咁快咁 search 住，喺呢一度將佢入邊嘅零咧全部改晒咗1先，咁咧就可以咁去 search 啦。然之後就 copy 呢條 link 啦。撳完 copy 之後咧，就喺你嗰個網址嗰個位打翻入去，撳落去睇。然之後你就會見到而家市場上面咧有邊幾個咧係賣緊嘅。咁咧你撳完呢條 link 之後咧，喺一個官網交易嗰個位揀一個軍團珠寶啦，你就可以 copy 佢嗰個資訊啦，就可以喺呢一邊撳 create custom item from test 啦。Where 呢度揀翻 unique 啦，之後將你啱啱喺官網揾嗰個 jewel 嗰啲個資訊放翻喺度啦。
去 Add to Build，再喺你嗰個珠寶動位嗰度揀去佢嗰個，你會見到咧呢一邊 Combine DPS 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得清楚啲啦。呢邊有785000啦，然之後咧當我換成本身嗰粒嘅時候咧，有80萬啦。所以即使係同一個軍團珠寶咧，都會有唔同嘅傷害差距啦。就慢慢喺度揾咧，就會比較易啲去揾到你自己嗰個適合你個嘅軍團珠寶啦。今次嘅流派介紹咧就拍得差唔多啦，因為我都係第一次拍呢一類嘅片啦。假如你覺得有啲咩做得好或者唔好嘅話，都歡迎喺樓下留言嘅。下一條片咧，我會同大家分享一下今次我對3.27呢一個賽季嘅一啲小感想啦。假如大家對呢一次賽季或者對呢一個流派有啲咩意見或者有啲咩感想，都可以喺樓下留言，留低你嘅 comment。如果覺得講得唔錯嘅話，就留低個 like 或者訂閱呢個 channel 啦。我係 TI，歡迎下次再見，拜拜。